唔貴嘅幾廿蚊嘅啫。咁我啱啱咧，佢冇嗰啲味啊，同埋咧佢唔會隻定，即係你洗第二次咧，佢冇識得出嚟。即係你唔會話成日有要洗幾次先啊？我用過啦，我而家仲試下做呢隻咯。用晒嗰啲先啦，買幾支，有時你先買兩支先有特價，我個 friend 好運咁樣，啱啱翻嚟㗎嘛，澳洲，跟住買咗支豉油，但係唔使溝嘅。支出嚟嘅一樣，佢兩支出嚟就好，但係佢一樣嘢好，你用唔晒咧，就教佢有教我哋唔知點樣整咗出嚟咧，取咗佢吸翻佢咧，下次可以用。但係通常你唔會超過1個月，因為我試過咧，你隔咗佢咧，所有嘢都好敏感啊，即刻成日起身。水煮我又 OK 嘅，不過即係佢話啲粉絲多啦咁樣。呢隻好啊，係用咗呢隻唔得啊，但我覺得方便咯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